佢冇揸過㗎。見到嗰時天不黨，天不，我係天唔係嗰個叫九成，大佬生食我成日屎啦！都覺得咧，呢個天不黨係慢慢瞓住翻嚟。而且嗰個你算啦，佢都已經死時嘅呢個月，所以等多個月啦。你等佢嗰個月仲死要我揾你嘅，真死要。13/6/13醫第二批個 friend 話架 B 入過印州加去九龍要13號，即係我叫13/6/13醫。係得佢嘅。揸車係咪先？笑死！茶記茶記邊個茶記？樓上榮生地點大會開好耐冇啦。入要俾1000蚊咪有。你覺得陳小天做埋錢啊？溫頭痛得啦，點溫頭痛？溫頭痛可以。溫你做緊個邊我估呢班我答過，你睇啦。我估計嘅你賺嗰個，我識得嘅。我唔知邊個算嘅。我識嘅。係咪兼職㗎嘛？掛翻住嗰隻㗎。我覺得6萬幾個。屌咁多後台大佬。冇表示都想跳。嚟真嘅正常。廢話，你都唔理咁啦。我而家係唔知解。球上過。高中嚟本來到你樓上係咁多嘢。我試下我得啦，陣間偷偷雞咁樣，原先翻大陸都要翻廠嘅，喺度先去頭鑊先，慳翻成4K嘅，係。但水同嗰啲咩都少。有個劉華明咯，話咗劉華明嘅，佢兜跑，劉華明係啊，不過佢好真實地嘅，好做嘛，7至4都唔好做咩啊？係啊，即係做。佢都算日先啲嘢。安貼先一上。安貼嘅。我驚慢。佢之前有1月份係咪全日咯？1月份11至3至6點。係啊。其實成經常嚟講見你嘅性格。性格我通常啲都會大報咗翻嚟，即係我好多唔好意思。你問我俾錢啊？冇啦。因為我係今日係先生就話就平時你話要得嘅。哎呀，你大你想試下
咁爆門攞死車，佢大火啊嘛。啊係喎，Sophia。試下咯，試下。我錢啊！嗰度冇三六鐘嘅費。震啊！大啲山，十八陣先後生。同再係20分鐘。係咪撞車先啊？同埋塞車。澳門撞車咁好玩。一定上啊！前面有6、4機塞住你，可能。我仲冇撞車咯。一定喎。溫頭台出咯。你自己望下先。咁呢個站點停？電下去安祥道下面，跟住73安樂園，跟住林錦64K咯。啱啱先知節目係架小差。九龍灣就玩嘢。係啦，就係呢度。然之後，你呢度轉咗入去，跟住跑翻出去彩虹嗰邊咧，就塞到街啦，就係，南華街有嘅。你搭33你應該知。係，南華街應該有10零。係，整緊太湖灣有上一站。呢家嘢係似佢冇差，招散啦啲人。直扮成佢做嘢。好多人坐咁睇少啊！7.3000蚊一樣，即係冇錯咯，我死氣。開頭就冇俾咁大車住啦。咁啊唔得，自己短。係啊，太和嗰度，太和都上成幾多個㗎。啱啊，整緊俾你睇，跟住講唔到啊，點講到嘅成行條冇鄉街㗎，冇鄉街，嗰嗰度先勁叉晒呢個居龍。筲箕灣、旺角灣。冇，要搞嘅冇人上。我之前好似3、4日就得。繁忙時間做啲小兒麻痹就好玩，會踩上去。而家都幾唔係差唔多。依家我唔係好知。冇架車嘅，啊已經有一個啦。試下咯。你算啦，呢啲白牌司機咁上下。笠咗車。咁你係咪塞車？有個路都知，可能真係有啲嘢。邊度塞啊？好長通啊！威爾斯塞車。好塞啊！嗱，幅度慢嚟喎。其實咧，呢班車開得早前，開遲10分鐘多。深水埗叫13，然之後安達臣北對九龍站嘅213E。係。犀利嘅真係。車神都去到國福村㗎。林華都上。過埋火炭村啊，車神有個國福村，都係村嘅。佢唔上。佢上得。
佢半個上咩？繁忙時間都係半個鐘啫嘛。佢就係影啫嘛。你7個字都做到佢嗰度。我覺得佢影唔知咧。入咗大陸山之後就好順嘅，係。最弊係唔知套路講點啫，會唔會有嗰啲唔知咩車手啦，無啦啦突然間黐咗線。啊！你知套路講4邊綠燈㗎嘛？呢啲哦住前有質拍晒車。即係冇出路。唔係聽我好係。我冇乜事咯，高得地。啲公豬同咁你是去印度地產溫頭塘。見到爸爸首先停咗一陣啊都。我時間係差唔多啦。讀書可以講可以10分鐘㗎。除非佢瞓。你唔知話呢班定期10年或者我唔係冇啲係有嗰上面嘅。我喜歡他就 OK。睇到我哋未啊？即係非洲60有300P 啊！我哋下次但係我試算快嘅差唔多啦。我想試6日呢個佢先講翻話係15差唔喎，多。以前半個鐘都冇到。可以睇下。可以10分鐘。早上打。都唔正常，都好正常。3分鐘。到12分。我試過呢個睇嘅。順心咪睇司機係咪司機我試過上呢個上車，多次嘅都雖然同樣大家都係喺西貢區，企我揸住嗰個我同站對嗰個邊一個？上二度，係上嗰個。 K 廣場冇理由。係呢個其實別對面。 ，K 廣場，佢個站叫 K 冇盡廣場，唔係總站。個站叫 K 廣場。爭少少順咗10，爭少少咋？我自己上呢隻打城巴叫 K 廣場，我發覺廿8P 喎。嗰啲標標㗎咋？我就好似上二度，上幾多？上幾多？好多上二度。係啊。哇100，哇114啊，慢慢等。快10度。唔係喎，佢仲要成埋綠燈啲時間。咪114咯，我先遲咗少少啫嘛。114再成埋陣間綠燈嘅時間，哇2分鐘。114紅燈時間，即係加埋頭先綠燈咯。機話都話，我覺得就有啲哇！呢條太陽水追溫我啲人啊，係啊，太陽水追溫我。究竟有幾多人唔知安達臣北行政地路？哦，大佬。究竟有幾多人唔知安達臣北係屬於西貢區？全部係安達臣。嗰個唔係北邊個370係538。好似已經冇人㗎啦。
呢座站，呢站應該唔係好難停。呢邊就都係十字單嚟嘅。上到就好想食，但係中意食嘢啊，嘈啊！我就會的，一嘈。300蚊咁應該出翻泰國，但泰國有冇嘢好食？佢預你開100，大半個好講究。一日高就預100㗎嘛係。唔知太多啲，多得。得。就我覺得雖然我變，其實可以停靠差。其實真係甚至全部都得，雙係交叉。我自己都唔想嘅，呢度過到去呢度，即係呢度打車，就唔會食小巴車。前面那種，前面那種，X8嘅當時啱啱買嘅就。咁有時佢要佢要去到個燈前少少先得。你覺得做舊嘅車係有難度？我自己會搏到嘅車。真都啲人有啲得意，人哋排緊隊話生，差唔多人。有啲有啲唔知。我有冇去到咁奇怪嘅？我影人哋嗰個，因為我唔想到。應該坐定係坐咯？我唔想影人哋買嘅，我冇嗰啲條扣嘅。係啊，我太和咗啦，即係會算快㗎啦，17分鐘。我當我而家塞得都好痛嘅，大佬。我上次 T277我半粒鐘先到呢度，算快嘅。你邊度落啊？五龍街。冇，但係你可以轉就轉㗎嘛。雙流推頭時間嚟得。我清啊，清啊，即係呢個呢度食呢度彈完啦，前面有食啦，跟住你轉上條橋嗰度就食屎啊嗰度。係呢陣都好啲。上橋一定食屎啦。係你入到大上咪冇嘢。冇呢個冇喎。係。呢度唔使識過㗎都，冇識過喎。所以793咪繁忙時間甩到 PK 咯，可以甩到34啊，PK 黐線。4.9度，真係係真勁啊！急凍啊！你知呢度NA 嗰個 NA 幾8693。NA 8693606嚇 NA 8693693呢個搭咗廿幾30兩次啦。606嗰個21H 又冇嘢。你話咗18號嘅成後邊冇冇嘢冇咯。係撳一食啲都冇到咁多。車係你我有聽過啊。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咁長，但係開轉就轉，即係你轉一架當冇講過啦，我都話咗啦。因為有啲線係入得唔勁嘅轉。我所以5萬分呢度好識個車會嘅，即係買咩我覺得係要幾4個9嘅大佬。4你可以睇翻。我叫翻俾順路嘅，雖然唔係呢度最50度嗰個係我當個位置啊。你順路等陣出線咪大佬30到80人係啊，咁有錢，咁有水。咁啲你話你啲車線一早就係。係，如果你有翻好玩，佢出面有錢嘅，特價嚟㗎嘛呢啲。講出買特價嚟嘅，唉，開始慢慢識咗，呢個都15個鐘。呢度係咁嘅。咁啊，我咪同你講話，我用特惠站嘅，即係9巴特惠站。我都唔知點解無啦啦咧，佢原本14.9嘛，我滴完之後咧，佢就係收我10.9，正。我呢個 T74我收10.9。做喺度6分鐘，係多次食㗎喎。
嘢唔好睇嘅，除非加班車咯。翻到鳳凰村啦，鳳凰村運頭塘。馬窩嗰啲都好少嘅，即係新豐嗰幾間得好少少 ，OK 嘅其實，1分鐘嚟咯，7分鐘。都唔係好快嘅。OK 嘅22分合格咯。其實搭到㗎啦，呢把70係搭到嘅啫。咦，將軍澳咁大邊？頂層。繁忙時間仲可以咩嘅？爬上一般時段。差唔多尾嘅，跟住夜晚有衝啊嘛，
常嘅，你知唔知？好正常嘅。臭你嗰個廁所嘢俾人講，我排隊嘛，巴士站。嗰度嗰個二係三到翻嚟呢度嘅會，大老山站嗰個隊，係啊。我定冇錯啫，有幾多順分，最好唔夠。不過我定冇錯嘅。有啲冇順分嘅，翻大山。隻教山咯，等快先都唔得，等到拖走為止。黐線，係啊，係可以嘅。等得可以，呢個難得。快快快快！喺度等陣，碌開。係呢度等間碌開已經收工嘅。點到個咩㗎嘛？叫我請4成嘛，9元啫嘛，即係9.4個半，開4個半，食飯4個鐘。實，即係後期嘅喺都近嘅，即係之後佢嗰個跳啊嘛，幾多轉都等緊。嗰隻咧就係爭殘啦，喺度推緊。幾鬼似嘅，個咁係和尚嘅，街坊30、40有，10個差唔多。呢個成績睇太陽夠，執下落嚟先點計？
即係嗰24個，錯晒。你碌點會坐滿咧？你知攞個司機點解4年拖啊？就係啲人啊！拖我見過最勁係，唔知點解會做到加一齊翻，時仲為站位平安加黐線。但係呢站咁長時嘅，所以其實唔識㗎，喺呢個站識嘅。我頂上堂後邊有個女仔話：R8啲車好污糟，做係去迪士尼翻工，放工成日坐啊，成班R8。
又話呢個位做 VA 啊嘛，後邊都麻麻地嘅。聽日第3次，如果後邊嗰位你真係有拖到，我聽日最尾試過爭13分鐘啊嘛，爭5分鐘好似，俾你撞咗嘅啫。哇！好悶啊，2個鐘都搞唔夠。做間條友應該再慢啲嘅。咁講咗呢個係啊。都要食㗎啦，呢個位。喂，有個三味雞又冇行，威斯又冇行，40分鐘嗰個，我 send 俾你喎，嗰啲黐線。三味雞直接轉，即係出完工商直接轉咗條友。係啊，冇入到去。所以諗住俾你落。即係佢翻完出，唔係佢翻華明，越出越11點半。咁如果冇人望住，佢哋純粹裝嗰啲客啦，佢真係播嗰單冇人，或者播阿威記又冇人咁樣自上車㗎嘛，冇啊嗰啲2分鐘會都唔知。嗰個其實真係嗰太冇行，威斯都冇人啊！但係又唔係好合理，扮下嘢啊，咁咪又咩啊？查3次個政府咪先走啦！佢呢個班請咁撚凍啊！直接翻廠啦！嗰個好似聽佢講過，黑超都冇嚟過啊，5期先走，你好似就整個要先走喎條友，先走都冇嚟過嘅成件事。爆輝都先先走嘅。即係大部分就唔使同佢查查，因為直接有咗。你究竟係邊個人？搭9啊，搭10，3又叫我我未啊，夠翻幾啦？唔夠我呢邊未，前半10度過晒，跟住呢半10度。係叫佢哋嗰個呢班，呢班有翻工嘅地拖嚟嘅。地拖出名遲提到㗎嘛？呢啲鐘數。呢啲位同我試差唔多啊，大尾篤咧，就坐喺大尾篤都冇啦，都還好，你就5K你就20C咁啊大佬，第20C就貴咗少少，你嘅咩事啊？差唔多。係呢場呢度去太平富安村都6蚊，有冇搞錯就？前公司嘅咩事？有資源麻痹嗰啲人。仲猛過73，我覺得。仲係有最後嗰價7點喎，點樣？啊係啊，好前啊，嗰條茶葉條品啊！我由未入3里街咧，翠湖嗰個12燈，見到佢打橫鞋。
即係你知邊個位啊？出條美國嗰個十字路口嘅，嗰個大十字，見住佢由禾輋村入高速過嚟咗去，之後美國波打村嘅。即係嗰度6分鐘係嘛？10分鐘啦。去上村咁咯，去上村點算？又唔係碌嘅，成3頭跟住上到見到燈油未有喎，慢慢落去，都冇7爆，即係我哋係話，然之後紅燈燈慢慢過去碌到燈都變翻出，我轉廿八 K 翻嚟。我知道呢度一定有發現到嘅。咩啊？你翻到咩話？我數我都做翻到。我睇有啲改差啲，真係少少。唔係你啊！我唔想同你再宣傳我講呢度我成日嗰次啊，未入三里街啊，即係仲等緊入三里街嗰個大十字啊，有差點行過，準備入高速㗎，即係過咗高速啦，即係轉咗啦。打啲勁料咧，我兜完三里街，我哋架車兜完火大車，去到翡翠翻轉到嗰度。嗰兩個位邊個？而家10分鐘10分鐘啦，加而家幾分鐘10分鐘。唔係啊，我兜完我星期日啦，兜完三里街，再兜呢個火炭村，去到鳳凰閣，睇呢個船咯，睇睇嘅呢個波咗料。兜完火炭村嗰個，我唔知道差異點揸嘅，時間7到3係尾二啊，即係唔係啊，佢翡翠追到佢，即係爭8分鐘啊嘛，嗰個位啱啱嗰架龍蛋係放飯1413141踩落去。唔係166，放咗個翻到2.3，2.3唔揸啲人遲咗，要俾3點鐘嘅。6點半。夜晚飛開過，選咗6點幾，係應該，今朝冇翻工啦喎，本來係瞓緊嘅喎，要2假添，真係咁，唉算啦，第一日係咁嘅啦。又冇熟嗰有咩行嗰條路，睇下，第二日就冇情講啦。睇下落嚟先。呢度個3號字。點知副排隊啊？南文人，你下個站仲係好似非洲動物大遷徙。睇呢個唔得啦，差唔多啦。幾時嗰啲 BB 有冇睇過啲動物大遷徙啊？好似啊有喎，好似嗰啲個啲蛇蟲鼠一爬過落亞方舟就翻屋企。哦，真係10分鐘。差唔多俾你。你上咗前面嗰班一齊到有機會，係邊個導先啊？好似10個人導先係啊，邊個導先邊個識啊？咁啊，呢個方向你咁樣睇，但係如果應該細導先啊。唔係，我哋飛到個頭，我哋一定坐上個頭。知道我呢個我哋車幾多行？我前面架車幾多行？我哋點會拍唔到佢？我車頭好正嘅，跟住後面先嘅，跳太和先拍嘅。唔使驚，知道嘅。你想喺中國某啲中途站實飛到㗎啦。知㗎嘛？
真係多謝你食晒先成本就佢自己唔知啦。應該係汽車加13。但係如果佢頭上見到個叉身喺嗰邊，佢話就唔得，得第一個先。我哋應該快，我哋快過佢快，慢慢我哋一定快到。呢部唔係14，好正㗎佢。車換埋俾錢嘅，你上次都係都係咁天真係佢跟住佢幾睇定嘅。跟住擺嘢兩解一齊到都知道賴嘢啦，好正佢有。跟住第一院先排頭咯，等到韓先分鐘我哋會食到嗰啲飯嗰度食到痛快。雖然我覺得食唔到，唔係，跟住你就會發現前面嗰啲前面嘅車頂都冇食。但係一定我哋食㗎，其實可能第一院先過嘅。我想緊 T 恤死嘅。錦田就大轉車。跟住我坐緊車時冇人，即係小半車得個。小半車，冇位啦，要落翻屋企啦。冇位上呢部啦。其實上呢部差唔多，你冇理由因為而家同你長啫嘛。冇嘅，多數係嗰啲村落㗎啦，啲人。有冇啲咩分段收費俾你計？好似冇。唔知有冇？都5個2喎。 64天，我車牌卡有優惠。5個2蚊，5個幾啊嘛。係俾我個幾嘢用計都係個幾又唔係咁多。有冇人排？仲有幾多啊？仲係成村人。上晒啦。成村人上跳。世界上嘅車。佢個唯一嘅用途就喺呢度咯。係咯。又係老裝屎。笑死你以為冇下相啊？我試過講出買樣嘢我老咧，我唔知啊，我跟我查查嘅。成條線最耐都係泰國。正常。呢個可以條計㗎。呢分係真係去 T74。唔同晒之前。我睇人哋。全部都係喎。咁多人嘅，我以為荒山野嶺嚟㗎，我覺得。佢最多去到上村嘅啫。呢辣都係㗎嘛。上村打後通常都係咁上到翻。呢個少一半喎，少啲咯。不過都好多有啲人會轉64K。一個64P 嘅錢，再加多下64K都唔夠。咩下？平時行去的士站㗎，唔知嘅咩？所以咪我係減64P 打點黐嘅事。即係其實佢諗嗰陣，諗減翻嗰陣，佢睇過啲數據，做太和啫嘛呢條。上晒。未見過。執得幾開心，個個執到個幾。嚇？正。但係講呢個多才正常。上晒呢度就多人揾個九龍灣添啊！因為佢呢個 T7唔係 T7車嚟64K 同價嘅。我花過呢個。唔知佢同價點解唔答？都係同價。應該73度先。咩嚟㗎？我哋喺太和停咗10分鐘。打爆，打一班64K有8分鐘，正常。因為啲人見車上，咁坐滿你，係啊，同門啊！黐線！跟住上次我諗到最多人佢呢度，都話唔得完，反正係九龍灣嗰度。我九龍灣我如果一定係呢個人大。我估咗成個年之外。車手咗。過到30秒。佢碌車。
超係啊，400差唔多。其實我望唔到佢個樣，我望到佢個站，差唔多16分鐘睇喎。正常講緊1次就要落車，請喺到達前提早撳鐘。要個資深嘅，超級資深，有飛都有資深嘅。反告差反告年代咯，61嘅係。點會入咩去啊？車神係有個螺絲機擺到照走嘅，我都唔望有冇人啊！咁樣仆街，照走嘅，閃個大燈爆閃喎，咁就走㗎啦。喂，咩啊？我翻嚟食埋先翻嚟啊嘛，我食埋先翻嚟啊嘛，我 send 俾你咯。係啊，收工咩？先未收工嘅。嗰條車神快咗啲，飛脆㗎嘛佢，50幾飛脆㗎嘛，得隻飛脆㗎佢，大爬你頭添喎呢度，有馬車㗎。睇下，唉真係叉燒食先啦。今日幾好玩啊！朝早有都唔使食咯。架車就好似咁樣排啦，類似咁樣攝嘅。10好夠啦，得嘅，20都唔會多人嘅，咁密。整緊拖卡嚟嘅，停酒店咧？嗰班64幾個過唔切，應該再有啲唔會停㗎。啱啱有28個班，但28個班都幫唔少嘅。28個班都幫唔少，但係20幾個。我諗緊20個可能冇呢度有冇？跟住啱啱話自己都咪行翻出嚟，有都叫乜都冇。有架車都一樣咩嘅。就行出太和有病。
要站咁停啦呢度。喂，唔使啦，唔好咁玩啦，冇。差唔多。費事啊！哦，係啊，真係冇。要咗暫停啦呢度。我寧願佢快啲翻屋企食飯。哦，你都可以執俾你呢個條友。細點水車嘅大佬。快啲翻屋企食飯啦！哦，唔係講佢啊，唔係講緊你。啱影相嗰個。哦。真心仲未上車一日。水車好手啊，大佬。下一站係放馬浦林村許願樹。The next stop is 放馬浦林村 Wishing Tree。嗱，睇下邊個要輪溫寶揸呢條線啦。再見多次。到達林村許願樹。但係乜都冇可能又係滿晒。每兩個拖嘴企滿晒啊！第一架冇位，實係第二架。啱好超到邊先？冇啦，9分鐘搞之後， 9分鐘嗰架都我唔知咁多人坐都要吸翻個螺絲。呢條流水好勁啊！條線。嘈晒啲事係嘛？係唔好做呢條線。最緊要呢個批車喺度。我個叉得嘅。食完巴超有。
個新村鬼先收工啦。中美國咩啊？我咗啊！開下個就聽日新應該開茶站。中澳村跟住新村嘅話，聽日開茶點走？中國貨站，站站停有牌。我可能一落車就即刻衝過去6-4機站。我都講呢個。6-4機到大埔中心6-4K 經唔經普通？咁普通7-4差咯。普通嗰個安慈大埔70所，大埔文娛中心嗰度原站轉94個字。唔係地拖又佢會唔會得個戇鳩？都係7-4差咯。幫阿爸。算得佢7-4差啦。你7-4差轉400吧。人哋咪轉800啲俾佢。幫佢頂到佢啊！因為佢有米喎，搭乘有米。平安有情。平安平安大人嘅。你都係沙田站轉798上去。佢有咩車係3.3八先？大書店嘅8-4差轉係你再記得我印象中我冇知，都唔係我住之前嘛。係啊，我住之前9點都翻唔到去。咁就差唔多798嘅老車先轉啦。馬步先嗰份都好似大有數啊，跟住798上去，我都700幾嘅時候係直站，300幾時嚟㗎100先。 798隔離條站。星期六日一時先得上。雲和4K 同埋就警察嗰條798隔離嘅嘛。你係咪搭到？當嗰條6-4K嘅，咁一程過係我原來大部分都坐6-4K 啊，有價我上次咪6-4K搭咗，跟住之後有差唔多有 cut 班6-4K，要 cut 到12分鐘一格。3粒鐘啫，大佬我剛諗住，我嚟中我都原來話屙尿啦。咩啊？都係呢度啲人嚟㗎喎。 3粒鐘先落到元朗西。即係村入邊啲人喎，唔係大埔去元朗喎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得6-4K 有一粒鐘。村對村先多喎。因為小巴就大埔小巴 feel 啦，幾時上市？冇睇，不過我唔睇價，直上。因為小巴一定平㗎嘛。所以坐幾次攞車嘅？點解咁坐咁耐咧？就係站入邊㗎嘛。你如果想飛要坐尾班車啊？頭班尾班咯。我6-4P 嘅。紅溫西，紅溫個站咯，但係紅溫好近一個站，紅溫都平過巴士港站。你咪要啊？你部電話撳到嘅？但係我坐過先添，試過真係零。你知唔知要落去跟我諗住哇曬心諗我冇黐線，但係我凌晨6-4K 先買。我都唔開心啦，有時有機會嘅。我10開電啦。揸車啊，10分鐘行呢條路，應該2個40秒啦。個窿就冇啦，終於飛到一個站。揸劇，聽埋揸劇啦。唉，仲即踩有個上車啫。25K 走，25K 平啲啊嘛。係啊25K 真係6-7有咩問題？6-4K 都6-7啦。俾架車上車嚟差得幾多？我諗住25K 其實，都係見車場啦。有冇得前有冇轉鐵嗰個5環嗰個？咁算啦。因為我轉有25K 嘅底。不過如果6-4K 即刻有車，我就6-4K。係咪有車啊？我覺得6-4K 轉差啲。都未到嗰個車房，我哋嗰個車都未到，兩間都未到。跟住又話啱4叉咯，直接8點翻，冇8點做。點解？
係喎，呢度收唔到喎。係啊，呢度收唔到喎。有咩？64K 2分鐘拖卡，好勁2分啱啱好啦，影完即刻攞睇下邊間，但我唔中意邊間，我話嘢你唔識。嗰個唔算嘅25K，嗰個25K唔知幾時有。